多咧，譬如都會教你傳銷技巧，乜技巧乜嘢都係。如果你冇真誠嘅咧，就係技巧咯。技巧冇真誠就係真誠，就係唔真誠。有時我都同人講，你想我真心真意對你衰，還是假情假意對你好啊？你講啦，係咪可以？其實我真係好中意發火嘅喎，我都想鬧人嘅喎。喂，你唔好瞓覺啊！同你講啊，我講緊嘢，我掟你個搵搵叉。所以人係咪有兵法咧？經常話咧唔可以依靠才能，我覺得好有才能。陣間你哋唱首詩咧，就係我51年前改個詞嘅，就係問我。咁51年前我做咗乜嘢咧？哎呀，我又老師嚟打我，算我講嘢好驚，因為老師一校長出嚟咧好驚嘅，老師講嗰度校監出嚟，校長都驚。咁所以1年前，你哋好多都未出世，我就去改詞。個詞咧好俗嘅，因為俾嗰啲吸毒者啊，俾啲好唔識字嘅，所以我哋話問我歡呼聲有幾多，跟住話耶穌實情係我實情係嗰陣時候口頭禪，你而家冇啦。我實情話你聽啊，你都幾乞人憎嘅。我實情唔係有錢嘅啫，我係好有錢。實情即係話咧，其實而家用其實，咁我咪好有才能。哇！10幾歲已經改詞，不如我唔好做律師，唔好做牧師啦，我去做填詞人啦。嗰時18區歌唱比賽咧，我嗰時好青春啊！我諗住讀法律還是去唱歌咧？嗰年咧，張學友得冠軍。如果我實叻過佢啦，係咪先？係嘛？我係留學友係咪先？總之我想留學啦。好多時講嚟聽，哎呀打晒喊路。點解咧？你講翻唔係1年前嘅嘢，牧師你個樣都唔似唔係1年前。我琴日見翻個舊友咧，佢登錄女仔嚟嘅，60歲。哇！佢個樣都似30幾40歲，當然查晒嘢啦，係咪先？咁我唔查佢都叻過佢，我唔查都40零歲嘅樣。我話：不如我哋一對啦，係咪先？佢話佢個先生過身，我話你先生過身唔關我事嘅，唔好同我講呢啲嘢。我日日都單身嘅都唔定，所以有時感覺上幾多年前係點咧，我唔知啊。幾多年前出世未咧？我係咪一番作為咧？方法好多嘅，你應該有邊種智慧咧？要運用個技巧。我技巧咧係講古仔，我技巧咧係唱歌，但係前個幾個月醫生就話你有繭喺喉嚨嗰度，唔好講咁多嘢啊，2年就失聲。咁醫生話：我會講多啲啊，醫生點解咧？2年都冇耐嘅，講多啲，唱多啲，大聲啲。2年後咪唔講嘢咯，係咪先？我最叻嘅嘢係咩咧？就係、是、第一計兵法，搬救兵，揾救兵，揾神咯。喂，耶穌救救我，搞唔掂啊！唉，點算啊？點算啊？點算啊？我準備講章，尋晚要搞到2點先至翻到去嗰個宿舍，跟住咧就喂講章講睇多幾次，好眼瞓啊，都要睇，都要睇，都要睇，係要睇，因為兵法就話咩咧？你一定要搬救兵，求神幫手。發生事揾牧師幫手，揾人幫手，唔好擠埋喺身邊。我師傅話我聽，乜嘢事都要揾 friend，揾專家，冇 friend 冇專家你就好危險。計係乜嘢？兵法嘅計，精緻、巧妙、計劃，百戰百勝。我覺得無論如何彩排都唔夠神嘅安排。你彩排1000次，冇神祝福你，你都係跌到1000次。戰同人鬥過，同隔離教會鬥，搶晒啲人過嚟，係喎，應該係唔戰噶嘛，不戰而不，最好就唔好打戰。講翻個老土方法，我要加關稅，加1000%，好啊，你咪加咯。點解阿川總統突然間會軟咧軟化咧？因為美國有4間嘅大嘅超級市場，即係唔係百佳惠康啦，係啲咩 Uncle Sam 嗰啲。喂，老細，你再加關稅4個星期之後咧，就冇嘢入口。嗰、個公仔麵咧，或者嗰、個中國嗰個雜水咧，都要100蚊美金一盒啊！點搞法啊？好簡單啫，嗰啲我哋乖嘅人即刻去買定啦。喂，去買餸啦，下晝唔好飲茶啦，今晚買定啲餸翻屋企啦。有啲唔乖嘅黑人咧，唔使買啦，喂，免費攞咪得咯，係咪？因為800蚊樓下嘅案件出唔會拉嘅啦，而家自己搞啦。咁嗰啲好人話咧就揸槍啦，嘭你啦，知
所以佢諗下係咪佢戰爭係錯咗？我諗啲嘢，我唔知點解咁叻嘅，唔諗啲嘢，我唔明白。咁我話不如揾我做揾我同阿牧師或者司倫做總統好過啦，係咪先？我都識諗啊，大佬加關稅係咪先？每人翻嚟教會一日咧，每次都要1000蚊嘅入場券，哇！跟住教會好多凳嘅啫，空凳係咪先？咁我諗係咁嘅喎，指定關稅。大家要買贖罪券啊嚇！贖罪券啊，咩券咩券啊，係咪先？百佳券，戰唔可以戰，不戰係最高境界。當你發覺有人打仗嘅時候咧，你有問題啦。即係隔離，我試過一次咧，好細個時候咧，就係得罪咗個人，佢姓孫唔係孫子，佢突然間攞咗個擦膠去擦嘢。我話你想問過我先啊，攞我啲嘢。咁我而家諗翻，攞咪攞咯，問咩啫係咪先？佢同你 friend 先問你攞，即係隔離位係咪？咁但係佢好乞人憎嘅，又攞我啲嘢，又攞我本書。先生話：阿劉豹你冇帶書，我話嚇，好似唔係我冇帶書喎，係佢冇帶書攞咗我本書喎，即係我得個書喎，冇咗個書喎。準備好緊要嘅，主動係守，自己在下。準備牧師話你要預備個心情去領聖餐啊，即係唔好仲諗住睇緊嗰套戲領聖餐。預備乜嘢咧？我有個方法咧，就係好多張紙，好多張呢咁嘅信封嘅，因為律師樓信封啦，就信封買奶買唔係講錯咗，呢啲係我幫我仔買嘢，買奶買露水，我買扶持買魚買蟹嘛，呢啲係記得喎嚇。咁啊，我就點咧？寫咗一樣嘢，呢樣嘢係我嘅導師，我嘅老師係我嘅師傅教我嘅，係一個耶穌會神父啊。You can make it，真，你做得到㗎。Trust yourself first，信自己先啦。Before you trust God and ask God，你唔信自己，你就點去問神？問神啫，你都唔信自己，問嚟做咩嘢？譬如你而家目標有信心去做嘅時候，問咗自己得唔得？問完之後得唔得咧？唔得咧就唔好做啦。譬如，思雲做咗教師，我都想做喎，我又申請，唔係你申請喎，你問下自己得唔得先？你問世教嗰啲人得唔得先？如果問咗個都唔得，你無謂申請啦。牧師話個都投反對票喎，大教堂會係好危險嘅事情。今日大家祈禱走入大教堂，大家要準備。大完教堂之後咧，我哋第二代、第三代咧就會揸把刀嚟吉。我成日話尋寶咧係好開心嘅，一齊去尋寶盜墓，都發覺喺個墓棺前面咧有人你吉我，吉我死晒啲人，點解？揾到寶藏，咦我仲唔吉你一刀？10個人落去10份，吉低3、4個，咁啊整翻2份係嘛？所以係咪咁樣危險嘅咧？你俾一個兵法你，嗱我而家俾個祝福你，你咧老婆超靚，個細佬又係英雄人物，自己有個連鎖店嘅鋪頭賣餅嘅，好唔好啊？你咪冇大佬咯，老婆超靚，打虎英雄，而家間燒餅店後尾俾人殺死嘅，所以未必好嘢嚟嘅喎。有個故事我成日講嘅，有3兄弟，有個兵法，有個哥咧就好叻做公務員嘅，個細佬咧就好叻咧就係揾錢嘅，最尾嗰個最叻瞓覺。祝福嚟啦，阿哥做咗高級公務員，俾人拉咗坐監。細佬做生意得罪咗啲權貴，又俾人搞到破產。第三個細佬祝福咗，瞓覺完瞓得好好，仲舒服咗。喺表面睇唔到嘅好處嘅，細睇翻自己細啦。喂，你人細比人強係咪先？人哋強過你，你仲咁多。我細個時候咧，我爸爸帶我上天台睇人我哋佢打交，喺九龍城成日打交。你福建打潮州，潮州打學佬。如果佢話咧兩邊50人咧打唔成㗎仔，呢邊50澳接啊，呢邊澳雞咧，呢邊5個咧實打到成㗎，50個打死5個啦，係咪先？所以我試一次咧，我哋鋪頭咧有人嚟圍剿我哋，咁我嗰時候咧就係好細個，已經奠定咗我係會管理家族。點解咧？打電話佢哋報警，差人，喂，有人嚟斬我哋啊！差人話好啊，我哋嚟緊啦，嚟緊啦，幫緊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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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而家電話繁忙，我哋會接聽電話，撲收線。我打電話話唔好意思，喺度可能火燭啊，
哇，好多消防員嚟，點解咧？嗰時候咧就係有水放水，冇水就收水。即係消防員啊，一睇我火燭即刻嚟，點解咧？因為咧，哇，有錢收啊！先知道咧，我哋嗰個年代，嗰個消防員嚟到，邊個冇假汗啊？我爸爸就整好利是啦。係啊，有火警衛就要做啊，千祈唔好等佢燒咗先嚟啊！呢啲嗰邊人聽到啲消防嘅啤車聲咧，以為警察嚟，於是咧就冇事啦。我點預備去接班咧？我有個返咗教會牧師教樣嘢，老王爺有我哋有七兄弟十幾個妹，邊個點解會揾呢個做接班人咧？揾最慳嗰個咯。佢話揾執事都係揾慳嗰啲啊，大花仔好多計劃，啲執事咧好驚佢嘅，因為點解咧？袍咧要鑲金邊啊，要用真絲啊，哇大件事啊，點用真絲袍？啲椅唔夠得啊，要換嗰啲靚嘅梳化啦，而家都太渣啦嚇。慳嘅執事係特別中意，因為慳啊嘛，我就學識慳儉，好慳儉。潮州人屋企咧，你慳儉咧，就俾你當家。窮人嘅孩子早當家，撒什麼種，開什麼花。咁我當時係扮好慳儉，扮下而家變咗係慳儉，係戒唔甩，好慘。所以變咗就冇得享受。準備有冇準備心態？然之後好大嘅教會有老人院，啊，搞唔到喎，整兩個老人院啦。我哋三劍俠，三個牧職做老人家咪當老人院咯，唔得嘅喎，你唔可以少過8個喎，係咪先？即係唔可以作嘅喎。勢咩勢啊？權勢。我哋講法術勢，其實乜嘢都要揾聖經嚟做方法。聖經有方法就係教你一個要行正直嘅人嘅路，好似一棵樹栽種在溪水旁，葉子也不枯乾，按時候結果子。揾咩法咩術咩勢都冇用嘅，你唔靠神，到最尾你係自招惡果。我曾經都係喺青春嘅時候，係諗住都唔靠神，係靠自己去諗計仔去聰明。佢發覺都係嗰句説話，無論你點彩排，都唔夠神嘅安排，冇辦法教。孫子兵法係攞佢嘅精髓，我成日話中學為用，西學為體。中醫唔係唔好，中醫咧食一噸食物先食唔到嘅，西醫啦藥丸就可搞得掂，但係咧食完之後就好煩，好咩？我哋遇到咗咩咧？就係經常遇到計添，有咩計策？點樣作戰？點樣去攻略？點樣形勢？虛實，虛實咩叫虛實啊？譬如我最叻就同人講加租減租嘅虛實。係啊，你呢棟樓都成差唔多有吉咗90%啦，係咪先？即係我都諗住走噶啦。我話虛實，如果唔係喎，佢90%有租客，你就唔好同佢講虛實喎。講火攻或者水攻，諗清楚喎。唔係出工啊，辦公嗰啲。其實好簡單嘅啫，就係正題反脫，烽火隨窯。哇，好深係咪？正將，我同三個目標就係正將啦。提將就有啲執事提我哋啦。反將咧，啲反對執事唔好踢佢走喎，重要嘅咧，佢有反對聲音，我先知道可以點樣改善啊嘛。脫將唔好搞到啲人咧，我走晒喎，唔理咯，算啦，係嘛？烽火隨窯，有聖靈嘅風啦，隨隨咁做嘢啦。有謠言要辟咗佢，邊個嚟翻嚟教會咧？我哋而家教會一個物業啦，要重建，佢嚟教會啊，佢做地產㗎，咁我哋投咗物業啦。呢個係個謠言嚟嘅，會唔會毒害咗個執事會咧？唔好俾佢做執事會啊！佢係地產，咁我逢地產不能進入執事會，因為會驚佢賣地賣教會嘅時候咧，賣會影響牧師都唔可以入執事會，因為佢攞生意咁都得嘅，係咪先？謠言要辟咗佢嘅，唔可以有謠。如果你每次都贏嘅時候，我唔恭喜你，因為你輸得好慘，成日都贏人，講嘢都贏人，係咪先？贏咗場交，輸咗個家庭啊嘛。千祈就唔好事事都要逼住人哋。我就一個例子啦，因為我成日都係講嘢咧就好食住人嘅。即使人哋話我去見一個集團問我，你點可以？我有好多大嘅律師樓、中嘅律師樓、著名律師樓。嗰時我細個，
你係啱啱開嘅律師樓，你憑咩可以我哋請你做我哋法庭嘅法律顧問？我話係，我係唔識打官司，不過我會打律師，因為我諗下律師係咩人，攻擊佢心理，睇佢驚乜嘢。點咧？我就成日都問，逢禮拜五就出封信俾佢，等佢禮拜六翻去。哎呀，有冇搞錯啊？點信嚟？逢星期五同每5點鐘咧就封信佢，一翻工就哎呀食緊早餐你煩我，好快同我和解點解咧？原來我咁煩嘅，同埋佢一封信嚟咧，我幾封信答翻佢。我信係好短嘅，佢信好長嘅，短嘅。咁呢個係我嘅方法，唔係長久用得㗎嚇。最緊要唔好同我似話，我哋打官司唔係諗住輸贏嘅，係諗住雙贏，雙贏。終於咧，我成為一個大集團嘅法律顧問。到時咧，我就成日都話：唔好搞啦，唔好打。點解？你唔打咧，我包餐㗎嘛，係咪先？譬如我一月收你10萬，你打50班官司，我咪死；一日收你10萬唔打官司，我咪發達。速戰速決，我哋今次新嘅教會咧係好快速戰速決，同埋我都好多謝咧，真係有免租期好緊要。即係免租期即係話咧嗱，我娶你咧有1年免家用期，即係唔使交家用俾你，1年就可以離婚啊嘛，係咪先？我中意免租期，主要就係長期免家用期。錯要改得快喎，要求神幫我哋，唔好浪費光陰，唔係觀音，觀音就係呢個潮州話嚟啊！你睇曾年話㗎，我成日記得，你睇啲螞蟻幾勤力，我諗下啲螞蟻勤力啫，俾殺即係殺死㗎啦，係咪先？所以有時諗下整經搏下佢估，原來螞蟻好勤力嘅。後尾最近咧，我發覺原來螞蟻一樣嘢咧係呢個唔知牛津劍橋咩大學話咧，螞蟻原來唔係勤力嘅，有啲假㗎，佢之後咧係犧牲嘅，周圍行俾你打死佢嘅，嗰啲暗地裏即係攞食物嘅，原來咁嘅喎，有啲螞蟻唔知做緊乜嘢㗎，烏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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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就為咗死嘅啫喎，或者執兩嚿損物翻去交差。螞蟻都有唔同嘅，有啲好勤力嘅教嗰啲勤力嘅猛做唱詩，有啲就 hea 下 hea 下嘅，有啲咧就叫先做嘅，有啲咧就叫都唔做。克己，聖經話我哋控制自己，以耶穌基督為心。我其實今日都唔想翻嚟嗰度，阿牧師啊，今日唔係好舒服啊，你揾阿思雲講啦，我今日唔舒服，但係嗰個奉獻照俾我啊，呢個最重要嘅思雲啊，咁我就要錫晒你。克己，我琴晚搞到2點先至瞓得，因為點解咧？琴晚咧點解咁夜走咧？因為有張抽獎係5000蚊啊，所以我哋留到最尾先走。唔好笑喎，我都係小主婦心態，終於都抽唔到我，無論點彩排都唔夠神嘅安排。11點翻到屋企都12點2點，哎呀個廣州都唔係好熟啦，仲要攆到2點，係咪懲罰咗我咧？我就唔克己啦，冷靜，克己要冷靜。其實我都係一個院友，我成日叫我秘書做院友，咩精神院友，我都係精神病患者院友。唔好怪佢啦，佢院友嚟。院友強啊，加個名院友望院友乜啊，係咪先？院友係咪可怕？其實院友都係傷風咳嗽啫嘛，食藥咪冇事咯，冇乜可。我係一個好正常人，久唔久我唔正常都係正常。我係一個唔正常，久唔久正常都係正常。冷靜，冷靜，已經信耶穌為心為心。我秘書都係嘅，佢嗰次佢隻腳痛，佢走咗去行4個鐘頭荔枝窩，翻到嚟機械人咁。於是呢排我又做埋影印，做埋 fax 不得了啦。佢點解你咁好嘅？我話第一你係我表姐，我叫你做嘢你嘴歪歪，唔應我做埋嗰個。你 fax 嘢咧咁樣 fax 嘅，就 fax 錯咗。叫你影印咧歪咗，哎呀唔得，好正嘅話唔好嘥嗰啲紙啦，唔該。唔好沉溺，咩叫沉溺？沉溺於過去嘅成就輝煌。哇！喺我16歲已經作詞啦，你哋班友仔，唉，見到你哋真係噏啦，係咪先？因為我10幾歲已經好輝煌啦，係咪先？我對住1000幾萬人講嘢，即係收錢嘅。過去嘅成功係嘛？過去個光輝好，要活化你嘅經驗，經驗係要活化嘅。即係我哋做童軍，我都同阿 Chris 講，以前我自己做麵包㗎。搓啲麵粉咧，揾條樹枝搞起佢，一燒食得，我燶晒，跌咗落去。而家唔使啦，去買個 pizza，煨一煨咪得咯，係咪先？同埋麵包使咩燙啫，咁食啦，係咪？做咩麵包？活化咗我哋童軍嘅經驗，唔可以咁搞法。我同阿 Chris 講，我試過一人去露營揸個電單車，
開咗營之後發覺都好無聊喎，不如執人一嚟走人，好似落少少雨，冇乜人。揸車上大帽山，跟住落翻嚟，唉，又多蚊，翻屋企好過啦，開冷氣。經驗活化咗，原來我已經唔可以再一人同軍一人去露營嘅人。同你哋講過啦，突然間我做咗女童軍法律顧問，哇正啊正啊，哇好靚好靚，去到原來係奇英女童軍，跟住我話喺呢位童軍姐姐，你唔好將啲豆腐皮帶喺嗰度咩啊？你個絲襪拉長啲啦，即係話你好似豆腐皮咁搭喺腳度做乜鬼啫？唉，見到我都反胃啫，你唔配做童軍啊！同你講，但係我係咁心諗啫，係都好開心嘅。同埋一叫 Scout Alert，Scout at East，Alert at East，點解你唔識？我哋唔識英文啊嘛，救命啊！你就啦，Scout 阿姨咧就即係求其啦，Scout Alert咧就企直啲啦，唔識英文早講啊，大佬，嘥晒功夫。成功人士咧就咩？懷緬過去常陶醉，感到樂事，得見令人流淚。唔對，冇啦，要收錢就唱嘅，因為呢個唔係中年好聲，係近墳場好聲音，就係歌，所以唔好懷緬過去。我唱歌已經知道自己有個揀咧，去唔到最高音噶啦，而家係只能夠唱 bass，唱唔到 soprano，係高不可攀嗰隻，係乜都唔得啦，講唔到嗱，以電音心劇舒適走晒音係咪先？所以唔好懷念過去啦。態度有固定嘅態度，唔係固定態度噶，有時啲嘢啱調翻轉嚟嘅，照板煮碗會死嘅。基督徒有個墨守成規，以前我哋牧師話唔准去睇戲嘅，又是男女教友添啊，驚唔覺意摸咗手仔啊，大件事。而家就可能未必係呢件事啦。我哋有時有啲係好限制嘅古事傳，以前嘅教會，古代教會，唔好讓過去成功成為你嘅絆腳石。取得成果之後要準備決斷，再準備勝算掌握嘅時候要小心啲，係咪真係勝算掌握？我哋搬嚟新教會係咪最舒服咧？係咪最安全咧？我哋嘅財政係點咧？我哋嘅奉獻係點咧？開始諗嘢咯，係咪先？尋找唔確定嘅因素去防備，用內行人嘅睇法去睇呢件事，要專業。我猶太嘅老師教我我以前咧識得希伯來文，識得拉丁文，識得希臘文，而家完全都唔記得晒，俾翻晒佢。佢話要花5000小時先為專家，我花咗5000小時去做租約、做合約、做法律嘅嘢，我係專家。加埋我個心理戰鬥同佢砌過，高手係在民間，但係專家都係高手嚟。最尾都係唔好依靠才能，唔好依靠，要依靠神。簡單嚟講，我哋要培養咩咧？用聖經方法培養嘅領導能力。試咪要學下摩西，係嘛？摩西嘅領導力好強嘅喎，但係佢好慘嘅喎。哇！我哋埃及冇墳墓咩？你叫我呢度喺曠野死，即係死喺大帽山嗰度冇營地，點搞啊？領導能力係睇住耶穌，耶穌帶住嗰啲門徒咧，有個人都背叛佢喎，係猶大係咪？做花佢。領導能力係乜嘢啊？就係你諗下，以基督耶穌心為心，你要領導人，先問人哋俾人點領導。管理能力、組織能力，或者執事會，執事會一定要多謝反對聲音，唔好話你唔好講啦，唔使你講，唔聽你話，同埋激發好嘅動機。動機係乜嘢啊？我講說話唔係為咗講說話。當你喺執事會講說話超過一段時候咧，唔該你收聲。點解咧？因為你講晒啲說話啊嘛。我同你哋講過啦，我叔教我開會點樣成功啊，做晒研究，唔好講嘢，講一兩句嘅啫。佢有 point 嘅，好有 point。你追，咁變咗到邊？佢講啲嘢都快快地嘅啦，跟住先啦。試下綁住自己，講5分鐘就停啦。行銷策略，我哋真係教會出樣嘢喎，好似信眾少啲喎，係咪？要推銷下，同銷下教會。你好親密嘅朋友我嘅師兄江生，我係覺得佢要翻多啲教會，點解咧？因為我哋都
年紀都相當啊，係咪先？咁所以一定多啲翻教會見下啲人。我推銷佢就唔係話主愛你、主愛你、主愛你、主愛你，誒咁嘅年紀都知道好難尋。我哋要講下電單車嘅嘢啦，有時電單車見到就 send 俾你睇下啦，又又同佢講下咧啲我啲感受啦，同埋同佢講，教會個 platform 嚟啫嘛，即係大家聚下舊聚聚先啦，係咪先？我哋突破困難，要解決問題，有問題呢樣嘢，神啊幫幫手啊，唔係我走夾唔唞啊！我試過今個3月咧，我哋要報現疏之啦，每一季咧要報個嗰啲員工個表啊。咦，醫生好忙啊，唔知點解4月1、2號翻完教會呢度之後，翻到咦好似有啲未做喎，原來我冇報員工表，嗱嗱聲即刻 fax 翻去俾嗰個律師會嗰個現疏公司，佢最好啦，佢唔使推銷嘅，個個都要買，一買買幾萬蚊，唔使 sell 你㗎，你唔買咧就唔可以攞牌。唔好意思啊，唔好意思啊，我驚我自己遲咗啲，我 fax 佢哋先。唔緊要啦，你將個正本快啲拎翻嚟得啦。我即刻到下晝到，呢個係最惡嘅現疏公司嚟嘅，唔揾佢唔得。解決問題嘅能力，唔記得咗冇辦法，要做咗佢，解決佢，同埋加強你自己專業心態，要做一個專業嘅信徒。專業信徒係乜嘢？唔係喺呢度先至係基督徒，出咗去都係基督徒。開執事會係基督徒。我哋有個不輸嘅團隊，唔可以輸嘅。好啦，講咗好多年之後，跟住你發覺，咦呢度都有個問題喎，有個缺點喎，點算咧？咦舊教會都有缺點喎，舊教會好似平啲咧，係咪先？平啲，同埋舊教會細啲，好似人多啲嘅，啲大啲人少啲喎。同埋咧，舊教會有嗰7個樣嘢咧，喺我講唔到咧冇嘅，整翻我識講。同埋有勸説他人嘅能力，去說服他人多啲愛神，要奉獻。奉獻唔好講咁多，仲要事前講3次，奉獻奉獻奉獻，收口收口收口，包容包容包容，頂你唔順，忍耐忍耐忍耐，唔好話頂你唔順頂你唔順。同埋要扭轉個局勢，我哋而家咩局勢咧？侯牧老啦，我又唔老啦，阿思雲又土，唔係即係思雲都冇咁老，先係土，咁點算咧？有冇再其他聖職教師再出嚟咧？大家要裝備自己去讀神學啦，因為思雲禱告去讀神學。有時要交涉，交涉就問你識乜嘢啊？咁唔使講啦，你講呢句唔使講。我幾多歲啊？我大過你哋咁多啊，係咪先？我又66，又揸2碌，又揸4碌，係咪先？咁點算啦？你碌係我嘅咧，咁我講交涉就係先聽人講先。商業策略，教會律師樓有商業策略，大家要做多啲蒐集，做多啲資訊，去睇下咩幫到教會嘅習慣。習慣有個好嘅習慣係乜嘢？就係愛教會、愛大家，同埋尊敬師母、尊敬教師。我哋有心理準備就係話咧，而家呢度好舒服咧。當你覺得舒服、感覺良好嘅時候，唔好嘅嘢就嚟緊㗎啦。呢個可能係好錯嘅觀念。加咗關稅，感覺良好，但係唔好嘅就嚟緊㗎啦。大家會唔會諗到我哋要用啲兵法？兵法其實係基於一定基於一本手冊。我有個壞習慣，買啲電子花咧就求其自己用嘅，亂咁嚟，終於都係賴嘢。好彩而家淘多多平，壞咗再買過，係嘛？但係你唔睇個手冊，唔睇個聖經，唔睇樣嘢，你一定會出錯決策，變咗係做咗下策。我哋祈禱，願神賜我哋出人意嘅平安，保守我哋心懷意念，直到永遠。